因為咧，我之前住土瓜灣，但係對於呢區咧都係陌生嘅。咁後尾咧就即係通過你哋都好熱心去幫助我哋一啲街坊，即係人生路不熟。咁依家就即係都係通過你哋中心咁帶我哋認識社區，咁我哋覺得有咗安全感咯。咁比如做下義工咧，我都中意做嘅。咁又做下一啲好似上年嘅中秋啦咁。有啲街坊話：咦，你喺度幫手啊？我話係啊係啊，我話你得閒都嚟幫手啦。咁佢哋好多時真係都見到佢哋真係有幫手啊。我哋都有個群組嘅，咁有啲咩咧？咁大家都會喺群組或者咧會分享一下。咁每次有活動，咁我見到好多啲鄰居啦，咁嚟到都係好開心嘅。即係笑口細細咯，咁即係有講有笑啊，有傾啊，咁呢度又經常搞好多活動啊，仲有一個係關於小朋友升中學嗰啲活動啊。我哋特別係參與一啲學校轉校或者入學嘅一啲支援服務啦。係，我覺得啱啱搬嚟呢個社區嘅家庭啦，其實佢有好多類型嘅一啲需要嘅。咁最重要嘅係一啲如果係譬如好似母福團契咁啦，能夠有一啲一站式嘅，可以幫到佢哋喺各方面嘅服務，可以幫到佢哋噶啦。咁特別係鄰里關係啦，我覺得咧，佢哋係好需要去維繫嘅，因為對呢一個社區嚟講啦，佢哋係完全陌生嘅。咁佢哋究竟需要揾啲咩服務咧？其實佢可能自己都唔知道。咁包括由開始入住到開始佢哋要去咁買餸啦、睇醫生啊，或者入學啊等等，其實好多方面其實都係需要有人幫手。我哋牧福咧進入呢個社區就同大家同行咗3年啦，其實係咁呢3年裏面咧，即係好多點滴嘅回憶咧，都令我哋好感動嘅街坊嘅參與。我諗早期啦，你哋唔怕疫情咁樣落到嚟一齊參與活動啦，去到咧中間咧好多街坊成為我哋嘅義工啦，一齊落去做訪問啦，甚或咧同我哋一齊去探訪啦，亦都同我哋一齊搬抬搞好多活動啦，呢啲都令我哋覺得係一個即係好開心，亦都係好值得記得嘅回憶啦。都希望大家即係越嚟越適應呢個社區，越嚟越投入呢個社區，咁繼續去發揮呢個互助嘅精神啦，一齊去建立更多嘅人情味。好感動，好多街坊咧會話啊，即係我哋嚟緊個計劃會點樣去發展啊咁樣，咁所以都好盼望係啦，即係各位義工啦，各位街坊義工啦，都繼續去喺個社區裏面多啲去參與啦，去發揮你哋都可以發揮到嘅角色咁樣咯。好開心同大家喺啟鑽苑嗰度認識咗都有2年嘅時間啦，覺得同每一位街坊嘅相遇咧，都令我學習到好多嘅。因為喺同街坊嘅相處當中咧，其實大家嘅關係咧，我會覺得係好似一家人咁啦咁，所以嚟緊呢3年咧，我覺得係一個開始，往後嘅日子咧，希望能夠同大家再相處多啲啦，再認識大家多啲啦，多謝大家。